呢度啲屋圓形個窗咁靚嘅，有冇狗嘅咧？暫時未有人吠我啊！都揾緊個入口喺邊，山路入口啊！我未完有惡狗，走啊！我要佢個牌應該係由此路去㗎，但係冧 Q 晒喎，行多幾步睇下先。哇！點解有路況先啊？好耐冇行過呢條路，完全冇行過嘅跡象。有啲好舊嘅絲帶，勁舊嗰啲絲帶。唉，上嚟又冇話上唔到嘅，不過就好密咯，係好密啊，好密啊，密到好密啊！我都係喺呢度迷咗途啊，完全冇路啊！俾呢啲封實晒，而家都係行山嘅方向去揾翻條路出嚟啦！哇，好辛苦呢條路！我而家爆上呢棵樹睇下咩料先，好多紅葉啊！即係植林區啦，植林區即係。我去到一啲文明啲嘅地方啦，對呢度，呢度上去應該係大草原嚟㗎啦，加油啊楊聰！今日上到嚟雷打石野餐啊，大草原，我有包場，大草原包場啊，野餐啊！有幾個評委嘅都，不過就大風啲咯。呢個景幾靚。